大家好，我係 Curtis。我上星期同大家分析過啦，港股未必咁快可以破到之前嘅高位24,800啦。結果呢排恒指咧都喺24,000嘅關口度增持㗎。不過咧，我哋分析過隻港交所咧就一枝獨秀跑出啦。最新我哋都上調咗佢嘅目標價㗎。咁啊，逐一同大家分析下。先睇下個大市啦。上星期我哋分析過啦，港股未必可以咁快咧上試到今年高位24,800啦。結果上個星期咧，恒指都要落翻24,000樓下啦。我哋就唔係悲觀嘅，拆息維持低水平啦，都有利嘅資金流入，加上 IPO 一浪接一浪咧，都可以保持到市場嘅氣氛唔會太差。不過咧，只係暫時消息同埋成交方面咧，未有條件去配合個大市咧破高位㗎。上星期中美貿易談判咧，可以話係雷聲大雨點少啦。最新有傳聞，美國咧可能將對中國嘅關稅暫緩期由8月10號咧再延長多90日㗎。呢個消息咧就要睇下市場點樣解讀啦。可以話咧係正面，表示美國有意談判啦，亦都可以表示咧中美雙方暫時咧就未有共識，冇可能咧咁快達成個協議㗎。睇翻恒指嘅走勢啦，短期上落區間都繼續喺23,200咧去到24,800，即係畫面上面橙色框框嘅位置啦。向下支持位咧就係6月初嘅時候上升裂口23,200左右，向上阻力位咧非常明顯，都係今年高位24,800㗎啦。跟住睇下最新數據，睇下咩啟示啦。中國公布咗5月份嘅三頭馬車數據，有啲參差㗎。消費零售方面又好過預期啦，而且增幅咧係近1年半以嚟最高。不過工業同埋投資嘅數據咧就低過預期㗎。除咗話三個數據有好有壞之外咧，市場解讀啲數據咧都係有好有壞兩方面㗎。好方面當然係個零售數據強啦，未必係好嘅信號方面咧，就係零售數據咁強，都意味住中央咧短期之內未必需要再加碼推出啲刺激措施啦。尤其是係5月份公佈嘅一籃子措施咧，都未完全落實晒㗎。除咗一個板塊有機會再加碼啦，就係啲房地產嘅板塊啦。年初以嚟支持樓市去庫存嘅措施咧就唔算特別大規模啦，仲有擴大嘅空間㗎。而且最新70大中城市樓價咧按月係由持平轉為下跌，而且個數據咧係7個月以嚟最差㗎。頭先提到啦，投資嘅數據差過預期啦，其中一項正係受過房地產投資下跌拖累，5月份咧要跌超過1成㗎。短期之內比較有機會出招嘅咧就係啲樓市措施啦，留意住啲內房股嘅表現啦。跟住咧跟進下上星期都同大家分析過隻港交所啦，包括話有150隻股份排隊嚟上市等等啦。最新我哋都將個中長線估值角度目標價上調咗啦，去到睇到470蚊。具體部署上面咧，日線圖同埋更長嘅周線圖咧，股份都進入咗超賣㗎啦。如果出現個合理嘅整固咧，有個小型調整之後再入場咧，風險回報會更加吸引㗎。關鍵嘅位置咧都係睇住400蚊嘅關口啦。如果回到落去企翻穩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值得做部署嘅機會㗎。外圍方面啦，美國咧聯儲局今個星期就會公布個議息結果啦。星期四咧美股就會休市㗎。聯儲局預計都會維持個利率不變㗎啦。雖然最新個通脹數據係低過預期啦，但同時勞工數據咧亦都冇市場預期咁差。聯儲局都冇咩迫切需要去減息啦。睇個利率期貨嘅話咧，市場都預計9月份先會開始減息。今次6月份嘅會議咧就冇需要咁快開始轉口風㗎。換言之，今次議息咧驚喜就唔會太大㗎啦。尤其是係最近咧中東嘅局勢令到個油價曾經係急升啦。聯儲局都大條道理咧再翹埋雙手睇下啲通脹數據先㗎。要揾啲潛在利好消息咧，可能都係睇下會唔會有啲咩貿易協議㗎啦。比較有驚喜嘅咧就係加拿大咧就話同美國達成個共識啦，努力喺30日之內咧達成個協議㗎。有進展嘅國家咧，仲有越南等等啦。不過美國最大嘅幾個貿易夥伴，中國、歐盟同日本咧，暫時就冇咩聲氣。短期之內咧，有啲重大嘅突破咧，就未必會出現啦。納指方面個技術走勢咧，都係去到19,600，去到20,000點左右會有啲阻力啦。比較強勢嘅科技股咧，可以留意下隻 Meta 㗎。跟住咧睇下投資者嘅問題啦，關於隻快手㗎。快手第一季業績咧都係符合市場預期啦。近期股價強勢咧，主要都係憧憬個 AI 嘅概念㗎。快手嘅 AI 產品咧，主要配合翻佢嘅主業啦，做啲視頻短片同埋直播。佢嘅 AI 模型咧就叫可靈，可以生成一啲 AI 視頻短片啦。收入主要靠啲訂閱啦。短片直播嘅製作單位咧，每個月俾錢就可以用呢個 AI 協助佢哋啦。相比仲停留喺概念階段嘅 AI 模型咧，快手已經叫現兜兜又收緊錢啦。
喺變現能力上面係領先嘅，所以都令到市場有啲憧憬㗎。最新4月同5月嘅付費金額咧都超過1億人民幣啦，有唔錯嘅增長。全年咧有望超過快手自己嘅指引1億美金㗎。不過咧 AI 對於公司嘅整體收入嚟講咧貢獻就唔算太大㗎。以第一季為例啦，公司收入咧有326億人民幣。即使 AI 方面可以做到每個月1億啦，即係每季3億嘅收入咧，合計都係佔大約係1%左右嘅啫。股價走勢方面啦，重磅科技股冇咩催化劑啦，唔排除都有啲資金轉去炒下啲 AI 概念嘅股份啦，包括隻快手㗎。中長線估值角度睇咧，我哋目標價係睇70蚊嘅，短線左右咧都可以考慮57蚊左右入場啦。有機會上翻之前呢個高位，大約64蚊左右。支持位咧就要掃翻去50蚊嘅關口啦。現階段咧就唔算係特別值博㗎。最後申報翻啦，本人係證監會持牌人士，並冇持有上述嘅股份。我哋遲啲再見。